搬到加拿大之後，有一樣嘢我哋成日都聽到嘅，就係每次講到買餸啦、煮飯啦，好多人都會同我哋講多倫多啲嘢好貴啊！呢句說話我哋真係聽過唔止一次，但係我哋又唔係好中意憑感覺去講呢樣嘢，我哋亦都冇同任何人去拗，冇討論，冇評論，我哋只係做咗一件事，就係去咗多倫多7間中超，影低咗好多張價錢牌。影片正式開始之前呢，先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次嘅框架先。喺多倫多呢，我哋總共去咗7間中超，分別係頂先、嘉禾、建興、冠業、福耀、鴻華同埋多倫多嘅大統華嘅。至於卡加里嘅中超代表呢，我哋淨係攞咗卡加里嘅大統華啫。個原因好多人都知道噶啦，可能因為呢喺卡加里度呢，大統華其實普遍呢係最平嘅一間中超嚟嘅，其他品牌嘅中超呢，通常都係貴啲啲啦。所有嘅價錢都係11月頭拍攝嘅，我哋冇刻意避開正價或者特價，所有嘢都以拍攝當日為準。如果件貨呢嗰時係做緊特價嘅話，我相信大家嘅畫面都會見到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啦。第一樣，我哋嚟香港人好熟悉嘅金像牌泰國香米啊，10磅裝，卡加里大統華估唔到係賣29個1毫半，即係29蚊啦。咁但係多倫多嗰邊，我哋見到最平嘅嘉禾呢，佢只不過賣21蚊嘅啫，真係估唔到係差成8蚊咁多噶。所以我哋買米呢，真係會睺佢特價嘅時候，先至會諗買邊一隻牌子好呢。跟住就係雪花牌原米6.8公斤裝啊，喺卡加里竟然係最平噶，特價嘅時候係特價嘅時候咯，聽埋特價嗰時係17蚊，咁但係大家睇到呢，多倫多嗰一邊其實最貴嘅原價都只不過係20蚊嘅啫，普遍個價位都係落喺18蚊度左右。咁但係反觀呢，卡加里大統華喺唔係特價嘅時候呢，佢係賣23個6噶。跟住就係李錦記舊裝蠔油510 gram 嘅裝啦，呢一個係少有，非常之統一啊，就係全部唔減價嘅時候都係賣8蚊，而卡加里大統華同多倫多大統華減價時候都係賣6蚊嘅。又不過，雖然我哋今次影嘅醬料唔多啦，但喺我哋觀察之下呢，卡加里同埋多倫多兩邊醬料嘅價錢呢，其實真係差得幾遠咯。就例如李錦記嘅豆瓣醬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卡加里大統華係呢幾間超市裏邊係最貴嘅，佢係賣7個6毫半嘅。而多倫多嘅建興呢，佢原價只不過賣緊6蚊嘅啫。所以當我哋發現卡加里大統華減價嘅時候，見到6字啊，我哋都會大手買入，買2樽啦。跟住落嚟呢個 item 係例外，因為喺卡加里我永遠都揾唔到嘅。就係呢個豬膽樽型嘅玫瑰露啊！又其實我哋最想要嘅係冇鹹字嘅玫瑰露，不過照殺啦。好似香港先有冇鹹字嗰隻玫瑰露啊！香港終於有手信啦！喺 Calgary 咧，我自己個人最中意嘅一隻蘋果咧，就係呢一隻 Amphy 蘋果，所以我見親佢減價咧，我都一定會買翻1-2個嚟食嘅。佢原價好似都係3蚊1磅左右啦，但係大家睇畫面令我最驚訝嘅就係，明明都係大統華，多倫多嘅大統華竟然特價嘅時候係平過卡加里嘅大統華咁多喎。除此之外，有個好詭異嘅事情啊，大家睇真啲，多倫多嘅大統華原價係等於卡加里大統華特價噶。嚟到蔬菜嘅環節，我哋每睇一間都會話。首先就係高麗菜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冠業、頂鮮同嘉禾呢，佢哋係玩到1蚊以下1磅嘅，係用毫子去計嘅。而卡加里大統華呢，佢特價咗都需要差唔多過1先有1磅啊。而我哋尋訪咁多間中超期間呢，福耀呢就賣1個2毫91磅，算係我哋畫面上面最貴嗰一間啦。嚟到油菜苗啦，亦即係大家好熟悉嘅菜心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卡加里大統華4蚊1磅啦。喺多倫多嗰邊嗰幾間基本上都平過晒卡加里噶啦。
都係嗰句啦，多倫多嘅大統華原價都係平過卡加利大統華嘅原價嘅。卡加利嘅朋友仔唔好咁快沮喪住，因為相似嘅事件陸續有嚟啊！小棠菜，你以為多倫多嘅大統華已經平啦咩？唔好意思，冠業再平佢1毫子咁滯啊！喺多倫多嘅地區，小棠菜原價大概就落喺2蚊至2個3左右啦。大家望下卡加利，特價咗都要2個8毫8，正價3個半嘅。嚟到加拿大1年4季都有嘅冬瓜，今次卡加利大統華終於贏翻多倫多大統華1仗啦！多倫多大統華原價2個半1磅，卡加利大統華2蚊1磅。不過大家睇埋多倫多其他嘅中超啊，卡加利大統華輸晒。到咗生菜啦，多倫多中超幾間都係3蚊1個，卡加利大統華4蚊1個。完。K 太啱啱問呢，點解生菜個 part 咁短？大家睇下呢個奶油白菜啊，都冇乜好講咧。其實大家見到卡加利大統華賣4蚊1磅，咁其他呢？多倫多嘅中超嘉禾最平呢係1蚊1磅咋。嚟到蘿蔔，點解繼續都咁無言嘅？你以為1蚊已經好平啦咩？唔好意思，6毫子都有。即係咁，我真係覺得呢，如果大家食素嘅話，都係搬去多倫多啦。卡加利大統華芥蘭原價就賣3個半1磅，多倫多大統華原價就賣3蚊1磅。咁其他有特價中超，譬如好似頂鮮咁樣咧，佢係2蚊1磅嘅啫。當然都有啲貴少少嘅，就例如福耀啦，佢係3個61磅嘅。終於有樣嘢，卡加利大統華又贏啦，係個半嘅芫茜啊！咁多倫多其他中超呢，都係做緊3蚊2棵咯。咁我哋今次大統華威啊！我就對你呢個言論不置可否，因為卡加利嘅芫茜呢係冇根嘅。如果有朋友仔知道卡加利呢喺邊度可以揾到有根嘅芫茜呢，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因為呢多倫多嘅芫茜其實全部都係有根嘅，卡加利嘅芫茜全部都冇根嘅。富貴花一聽個名就唔適合我哋買，我哋嚟咗卡加利咁耐，我哋真係一次都冇買過啊！可能就係因為我哋知道呢，卡加利嘅富貴花係貴過晒多倫多嘅富貴花。到咗洋葱啊，呢個2磅裝洋葱啊，我哋有個嘉賓就係多倫多嘅西超 Longo's， 係一啲比較高價啲嘅西超啦。大家可以見到佢哋一袋嘅洋葱，其實就係等於卡加利大統華嘅洋葱一袋，大家都係賣3蚊嘅。而多倫多呢，最平嘅，我哋就見到2個半會有2袋，即係4磅啊。到咗比較 common 嘅西蘭花，卡加利大統華就係2個半1磅，佢都係平過多倫多好貴嘅西超 Longo's 噶 ，Longo's 係3蚊1磅。咁但係喺多倫多嘅中超呢，最平有特價，佢只不過係2蚊1磅咋。椰菜毫子又出現啦，點解8毫子就有1磅咁誇張嘅？但係原來連西超啊1蚊都可以有1磅啊，好離譜啊！不過卡加利大統華又贏1仗啦，個3就有1磅，而多倫多嘅建興呢，要3蚊先有1磅啊！耶、yeah!！你哋以為菜已經打擊夠你哋啦咩？當然唔止啦！我哋唔再睇菜，我哋睇豆腐啊！卡加利大統華嘅豆腐700 gram 3個半。點解多倫多大統華做特價嘅時候係4個半有2盒嘅？你唔好講特價啦，你睇下其他原價都係3蚊盒啫嘛。輪到呢盒泰國基圍蝦啦，因為好多香港人都話佢幾好食嘅。咁喺卡加利大統華原價要10蚊啦，而喺多倫多嘅超市呢，佢大概價錢就落喺8蚊至到9蚊左右啦。特價我哋低見6蚊啊！嚟到魚滑，我哋真係冇辦法，真係揾唔到一模一樣嘅牌子，又不過份量係一樣嘅。我哋見到最平嗰間建興係講緊6蚊就有1盒啦，而喺卡加利原價就會係9蚊。最重點，不幸的我哋真係從來未見過卡加利大統華有減過價咯。三文魚卡加利大統華15蚊1磅，
多倫多西超 Longo's 17蚊一磅大概啦，中超健興15蚊一磅，中超福耀10蚊一磅，中超冠業6蚊一磅。刺身精選北極貝定北記貝啊，是但啦。卡加利大統華11蚊一盒原價，多倫多唔講啦，8蚊啦。都有個10蚊嘅，公平啲。海鮮就係得咁多噶啦，卡加利講咩海鮮啫？我哋睇肉。哇吓！我睇到笑啊！如果我住喺多倫多，我會笑咯。碎牛肉、卡加利大統華同埋多倫多大統華，其實都係 around 7蚊到一磅啦。另外呢兩間發生咩事啊？4蚊，有冇咁過分啊？牛仔骨我就真係睇到講粗口啦。卡加利大統華特價咗之後係15蚊一磅嘅，而多倫多嗰邊呢，最平我哋見到係頂先啦，就係9蚊一磅啊。貴極都係11蚊啫嘛。但係靜靜地同大家講啊，大家睇真啲多倫多嘅價錢牌啊，佢哋係安格斯牛肉嚟噶。卡加利大統華特價緊，我哋蘇緊嗰一隻什麼都不是啊。唔好再講啲牛啦，我哋睇啲平啲嘅豬啦。叉燒肉大統華減價6蚊磅。咦？點解多倫多大統華減價係3個3嘅？到咗免治瘦豬肉啦，卡加利大統華個價錢簡直係災難啊！多倫多嘅紅華最貴嘅都係6蚊一磅，但係卡加利大統華係7個2毫半一磅，最平嘅健興3蚊一磅咋。卡加利好食啲嘅，其他地方嘅豬唔好食噶。排骨多倫多嘅紅華係最貴嘅，就係8蚊一磅，卡加利大統華大概就係6蚊一磅。但係多倫多最平嘅，我哋見到係2蚊一磅啊！仲有，個人認為呢，多倫多嗰啲排骨粒呢係一口嘅 size，啱口型啲咯。又係卡加利嗰啲排骨好似切到好大嚿㗎。到雞髀啦，多倫多嘅超市大概呢個價錢就落喺2個4至到3蚊一磅左右啦。卡加利嘅大統華就係3個7毫9一磅嘅，普遍貴多倫多成8毫子一磅啊！再嚟就輪到雞中翼啦，卡加利大統華嘅雞中翼呢，就大概係5.44一磅，而多倫多大統華呢，就係6蚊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喺多倫多嘅其他中超咧，大概個價錢都係 around 4個半至到5蚊就已經有一磅啦。最平嘅紅華更加可以做到4個3就有一磅啦。嚟到最後嘅雞胸肉啦，卡加利大統華咧就大概6.37一磅。卡加利又贏啦，贏咗多倫多西超啊！但係平均而言，大部分多倫多嘅中超都係賣緊6蚊一磅啫，最平仲係5蚊一磅咋。睇咗咁多價錢之後呢， K 生 K 太終於明白點解以前成日聽到呢，好多朋友仔都話喺大統華買餸係有錢人嘅玩意嚟噶。多倫多買餸方面，似乎真係比卡加利平30% 左右啦。歡迎各位住喺卡加利、多倫多、溫哥華或者世界上任何一個角落嘅朋友仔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討論一下啲物價。你知而家猛咁加價啲嘢好貴噶嘛？咁我哋係咪真係要搬啊？咪住，正所謂世上無駱駝啊嘛，睇真啲先。我哋去咗多倫多咁多日，淨係剪到5條片啊，唔抵啦。所以我哋旅行會繼續嘅。想知我哋喺多倫多仲見到啲乜，食咗啲乜，玩咗啲乜，做咗啲乜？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新片啦。今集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